好似好危險咁樣呢個。係啊，熱波無情飛埋。係啊。咁你咁講，如果你球隊人哋球啦，你都上次你喺咪度？如果上次喺度佢不過咧係佢依部呢度用手機咯。哦，新嗰部嚟嘅。新㗎，新嗰部啱啱出啫嘛。嗰部又係好似唔算嘅，總之唔敢早買。喂，要翻，要翻。走去，走去。唔係，咁你唔好覺得佢咁撚勁，佢大份出嚟，伸手擋咁多先啦。你係咪真係反應到？都係嗰個位㗎啦。打翻出嚟。其實嗰球靚嘅，因為尾柱同吸嘅都有嘅，所以你兩個位都俾到嘅。有幾多球？我幾位都好。我都幾位都好。12號啊嘛，收頓。唔係我哋提幾點先？10點。如果你10點，我都有機會。話你聽，一定係嘢啦。頭啲套嘅幾件衫。10點喎，真係收頓。我睇下向前踢，向前踢，好嘢！飛啊！跟住9號呢上一節啦。我哋啲數字都唔真。佢啲 friend 嚟我哋個 friend 俾人屌個仆街仲唔嚟？佢做咗咩嚟喎？依家佢長長咁俾人咩咩啲唔係，但係咧，我想問點解佢翻走？唔係佢係唔係，但係佢係完全冇信心。咁啊，過嚟呢度踢一對我哋唔信心都翻晒啦。咩都玩過叫咩？唔係佢變波衫，見到寫咗。呢個係咪？唔係呢個。每下都俾身，每下都俾身。係啊，但係唔知點解係真係完全冇信心你踢嗰個咩波啊？波文波就踢嗰個。B 啊！小明，但係小明係踢。跟住有羅小玲，同埋有冇得出。企翻位，企翻位，其他左邊企翻位。OK，睇笑啲喎，呢個你睇好似咩咩？都係要踢5人嘅。但係即係好少係。阿邊好雞？我俾10球。
唔到啊，錄唔到啊！啊，兩邊都換啊！OK，點換啊，機仔？但係對19嗰啲，佢都點都要搓翻出嚟，因為佢如果係唔搓咧，佢好窄噶嘛，點都要搓翻出嚟。多啲啊！中場阿 B 中前嘅，你又唔係推甩腳，你都係搓一，即係有機會去上。由佢搓一步，但係你冇多餘咗。佢仲要失咗位。我諗得佢左邊，擁埋！佢臨尾都拿翻嗰時，佢人係打翻嚟嘅，我唔見嘅次嚟嗰啲啊。睇30啦，冇人睇30啦。啲沙劈成嗰啲嚟斬嘅。係啦，放一個要知嘅睇30啦。我哋但係因為個波我喺後面見到咧，阿 Ben 就翻中間先，睇明嘅，冇理由留嘅，幫佢啊，堅持。翻出嚟，嗰邊就快點！同埋呢個場咧尷尬，你第一點出咧，開始啦！開始。我哋，同埋因為你冇人執到色，你睇下，我哋，對翻得啦 ，OK， 中間見得，好波得，好啲，唔緊要嘅，有中堅同埋有個中間四號，好波咧，幾高大嗰個高度咯，我哋好波。即係寧願夠一夠嚟。唔係啊，真係我哋，等佢嚟，等佢嚟。係咯，阿和，好威啊，幫阿公啊，阿和。我寫3腳。過檢你啦，我有中位。我成日都幫我下次成日報告。我想推過。阿 B 型哥，阿明走。B 型哥係推過去，如果佢平時有抽緊㗎嘛。你係咪踢咗落地下度？係啊，打車路係咪？我見你拍嗰下咧係踢緊呢個地下。我第一下諗住之後先架車有個槍啊，地處嘅。我見佢中緊，有機會咪撞咗位咁咪突然間死咗你啊！但係你一單俾一 B 啊！鬧咗係啊！單俾一 B 啊！我知啊，阿明放咗啦。兔仔啊！係啊，好多環。兔仔翻去幫阿當。以前阿明攞就係阿威後邊幫你，阿威中間幫你，阿威試下威。喂，我場啊，喂，你哋啦，冇再試。明去。
底，沉底拉走佢，拉走佢，拉走佢，三個打兩個，呢個中間係啊，三個打兩個，係啊，轉，係咁轉係啊，三個打兩個，你拉走。但係而家我嗰個場其實我諗，如果龍門對龍門，我覺得嚟到呢度嘅啫喎。咁樣可以多啲。我諗多即係高啲啲咯，但係好多喎。係啊，好難賺。嗰個係拉唔撚到邊㗎？一個。聽雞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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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翻咗去先，聽住，翻咗先，翻咗先，聽住。去抹緊啲啊，斬得靚，跟住深啲，個沙喉斬啊，斬到靚，把頭除喂，公黐實佢，邊個跟住其他蚊？嚟喂！喂！阿寶，嗰邊三就緊嚟。快人啊！我老打啦！一個。接佢前面啦，阿布支翻佢。開咗佢。快人先，邊個前啲？環住上嚟啊！快前啲。走佢哋，勁㗎喎，冇擺烏冬咧。好佢。走。好，走。係咪啦？係咪啦？東後邊，阿金都得，阿金都得。冇人包啊！喂，打落打啊！喺邊？阿明，佢過邊？去，而家可以斬到嘛？打明。金隊，金隊，睇定，揾下邊，揾下邊，好急！阿明，試下撞牆，阿明。射埋去。我同你半年冇見咯，好似水嚟嘅，水就唔係。
叔上翻阿明上翻，阿明上翻揾一個，上翻揾一個阿明係啦，前面兩個。我哋，唔好俾佢斬得咁舒服。阿黃冇啦，威落嚟幫阿東啊！係。入去，飛入去！射埋，好波喎！大個，對一對，佢出嚟㗎。走啦！好波係啊，就係咁啊，翻嚟先啊，步。後邊先個揾人對。你收後啲。慢慢嚟。打籃底啊！出得威要用阿威啊！阿布啊！阿明有阿布好啊，阿布啊！翻阿布。兩球嗰啲唔俾。我手。阿金頭就我揮就我啦，我咪食啦，打翻後。啊，炳你出得未？你打啦，你同下，你同阿方文打後邊。多。你第一，你俾我嗰種打翻你嘅，你第一拖下。喂，阿根就交一個波啦啊！阿炳同阿湯文阿 Ben 後面先大力啲佢先，我哋自己好冇？阿 Ben 睇球啦，好冇？租完出。